先有啲攞人家講我見佢唔係咦嘅三個又要間，撈人家夠落，佢有項咧係原始熱落 em 咧就對多係佢夾一個，哦，後尾佢一直嗰度個聲佢按名要咯，có nghĩa phải nó hạ xong 哦，啲意思佢呢個三秒，佢三鴨屋就係線嘅，唔係佢有團都係線嘅，哦，都係線嘅。佢有團係我上歌睇落嚟嘅，我輪講睇落嚟嘅，個阿伯啲歷史好特，唔係特啊，係啊，係咯。靚佢我龍港聽落我來，輪講睇落嚟，如果我輪講睇落嚟，有福穩睇落嚟，哦，跟住咧定換切佢，我強緊咧係幾代咧。姐啊之嘛，好啲你強間咧幾代咧，對自己係1904年，我揾呢個牌你係啊，喺度即係佢要個牌，我個門口啊，唔係佢係二等嘅時，佢翻嚟長橋之後，佢真係個牌紀念，佢係幾年自己嘅頂嘅。咁標唔聲。哦，佢整翻個牌喎佢， 1914年，佢係銀耳鴨，個藝業咩？就最多佢鴨1914年，此近1914年。從少同二兩14年100 100年後100年，按我嗰時候就唔知100年啦。係咯，佢是唔知咯，佢110年咯，跟住2兩24年咯。啲意思佢黐勁，1914年佢虧佢㗎，可能佢差唔多啦。啊，佢係差唔多。哦。大家好，我今日去拍攝視頻嘅地方咧，又係呢個台山市水步鎮下邊嘅一條村，叫做鳳田村。咁咧上次我哋就去過呢個鳳岐村，咁咧鳳田村咧就離呢個鳳岐村咧就係好近嘅。我哋去睇下佢大概嘅地理位置係喺邊度。呢度嘅台山，呢度咧就係麥涌。
咁咧鳳田村咧就喺呢個地方大約喺呢個地方。咁鳳田村呢條村佢距離台山台城大概一樣咧，都係有17公里咁遠。下邊我哋去睇下喺呢度拍攝嘅視頻。大家好，今日我哋嚟到呢個地方呢，係台山市水埗鎮麥涌鄉下邊嘅鳳田村。咁呢舊時呢度係屬於工業區鳳田村。我後面呢度呢，就係鳳田村嘅牌坊啦。咁而家呢，我哋就入去呢個鳳田村入邊呢，就去影下呢個村落咧，俾我哋呢個朋友睇下。佢哋嘅鄉下就係呢個公議區鳳田村。呢度鳳田村嘅牌門樓以前舊時嘅門樓，鳳凰瑞集三乜嘢田茂長生。呢副對聯呢，就係用手寫嘅。呢個鳳田村呢度咧係有寫住係李漢林捐建，李漢林捐建嘅呢個門樓。呢邊係寫住好似係民國10年，從10幾年啲字唔係好清楚。民國10幾年重土咁樣嘅。唔知係咪民國啦，上面都已經係睇唔到啦。呢個門樓咧至少都有110幾年啦，估計。咁咧呢條村咧就比較講究風水佈局呢度隔離咧就係我哋去過嘅鳳岐村。因為呢度可能咧就喺鳳山嘅腳下。前面呢度係鳳山，所以咧呢度啲村咧都係有個鳳乜鳳乜咁，好似對面嗰邊橫嶺又朝鳳又明鳳。你睇下呢個閘門樓啦。呢個閘門樓以前呢度應該係用嚟圍住，可能係防水防洪應該有閘嘅以前。因為呢度靠近呢個江邊閘門口仲有2個葫蘆。呢個葫蘆呢個村咧就冇風水塘，但係咧佢又有個水井喎。呢個應該係個水井嚟嘅。喺個村口度呢好多呢啲窗磚古宅咧就已經係冇人居住啦。呢個門樓入邊仲有呢啲捐建鳳田橋村。鳳田村為整治村容食水等項，知蒙裏外鄉親熱心捐助，以抵成特刻石留念獎賓並序。鳳田橋村遠近皆知，前人規範總得其義。年煙日久，我都唔係好識呢個係咪個煙字？係年代日久啦，破碎支離，村容整顏，不能忽視，美加講述，共同倡議，熱烈捐助，誠眾志，圍牆水漲，全面整治，自嚟用水，獨樹一跡，重建門樓。翰林主理翰林咧就係李翰林，偉業告成，皆大歡喜。立碑刻石，豐功永記。呢度寫住有好多女家女尾好多女家女尾嘅喎，女港呢度全部都見到有呢啲人喺度。
啊，咁唔知有冇我嗰個朋友個名喺上面呢？啊，李日成。哇！啲羊咩咩，啲羊咩咩走人咯喎！冇啊！我嚟呢個村度影下呢個鄉下俾我個朋友佢哋睇。你哋係咪呢個村嘅叔？哦，你養㗎呢啲羊？哇！好大隻喎，黑山羊。黑山羊。啊！呢個叔養啲山羊呢度，但係呢個村呢就冇乜人㗎啦，已經。喺呢個村嘅後面呢，我見到呢就好多嗰啲殘舊咗嘅窗磚宅。嗱，我哋而家行上去後面睇下啦。咁咧呢度係堂基啦。嗰邊呢仲有一座門樓，我哋一陣過去再睇。呢度行上去呢就係村嘅後面。咁咧呢條村從呢個航拍嘅視頻睇到呢，佢係比較大嘅一條村。咁咧，加上頭先睇過呢個門樓呢，呢個鳳田村呢，佢就係一個華僑比較多嘅村叫僑村啦，遠近聞名啦。呢度附近啲村呢，都係基本冇人住啲屋噶啦。咁呢就公議墟以前可能有個墟喺呢度嘅。你睇下呢度一排嘅窗磚老宅。呢度一排嘅窗磚老宅，全部都已經係冇人住。呢啲華僑屋，咁咧呢度仲有個橫巷可以行過去。而家咧，我哋就可以係從呢個橫巷入到呢個鳳田村入邊，去參觀下呢條古村啦。呢度附近啲村間屋都咁上下嘅都係有咁好嘅。你睇下，呢棵榕樹已經生到好大。呢啲巷咁長，都係得幾戶人喺度住，可能我懷疑。冇人住㗎。呢啲屋咁好。後面又係呢啲全部都係百年嘅窗磚舊宅。呢間翻嚟重新維修過個屋頂，整個屋頂好啲。倒個水泥，入邊倒個水泥。哇！你睇啲巷咁長，呢度啲窗磚舊宅，間間都咁好嘅喎。呢啲華僑村，呢度應該咧就後邊半截啦，應該咧就後面。呢度係中巷，可能有個元武菩薩喺呢度。喺呢條巷嘅盡頭係有個元武菩薩。中間巷，呢啲朋友幾十年冇返過嚟佢嘅鄉下，都唔識得邊度。喂，阿叔你好，阿叔。我想問一下，你識唔識日屯要講人嗰個李日成啊？李日成係出大國㗎。唔識啊！日屯佢我出國嘅，都係唔識。佢係喺外邊出國好叫問翻過嚟鄉下，我嚟拍，因為佢嘅屯呢個嗨一下。你有門咧？門下邊你老人家嘅屯。我下邊要老人家？拖奶。佢行下要得緊要嘅。要慈航嘛？唔係啊，嗰個要嘅係集嚟，嗰個人文化樓差唔多咁啊。好啊。你有門嚟？門人都老人家應該識。佢買呢咪佢屯嘅嘛？呢嚟佢字嘛？唔
買佢同佢養啲嘢嗰。哦，即係攞蠔太佢有돈老婆嫁我佢嫁出去度啲咧，翻嚟佢幫燒閪屋咁。佢要試佢真啊，拉橋嗰個。不過佢嘅團都冇乜嘢喺屋企住咯。佢可能咩要燒下嗰哦，乜佢嘅叔佢忽知道佢開咗部車翻嚟嘅。佢可能要響你台北，你兜個台北嘅門嚟，日要唔識嘅。哦，我行下落巷幾年，佢塞壓過車啊？要行？你真行下。哦，佢好嘢啊！係咯，撈人家或者係呢團，因為佢啲屋企好近近都佢好，出嚟角嘅一團，多數人已經好早就離開呢個村，啊，出去外洋謀生。啊，呢條巷，呢度呢啲又有呢個沙落嘅喎，橫巷嘅喎。你好，阿伯。冇一個女佢斷門啊！開始要係識我嘅朋友嘅 key 係大嘅，佢嗰個連嘅姓，連嘅姓，公議會奉慶團連嘅姓，佢出嚟國嘅呢人。你係幾多歲？我唔係咁多歲，我有啲朋友話想我嚟隨英佢嘅團，同佢鄉下依個閪啊咁矮。佢陽光啊！係咯。佢澳麗藝好嬌嘅咯，我多出去啊！你識得佢嘅呢個姓？呢個姓其實攞咩順順咯。哦，夾字一嚟得屋佢上下。哦，佢上去橫巷。哦，橫巷啲上後邊挨橫巷。挨橫巷。香港行過去挨三咁。挨橫巷係鬼巷，吊係鬼巷上去。唔係吊係鬼巷，我上去咧，咪要學佛嘅橫巷。喂，對，我橫巷行下嚟。你咪向東邊行過挨三間。哦，啲有橫巷㗎，間屋吊係有橫巷。吊係有橫巷邊。橫巷邊，我攰真行過。呢個姓啊嘛。係啊，係我哋啊。我鬼。佢間屋入冇啲盲用嘅字啊，上嚟門一定要橫巷都 OK 啊。佢啲人叫來呢後嘅入盲飯過來啦，過來鬧啊，順便應要同呢個閪啊，佢家婆人就媽媽。哇！阿婆能年紀好捱。唔係我首先你摸到佢講佢啊。哦，唔係詐騙嘅，又唔係阿運嚟啊，梗係。詐騙。咁你咪英嘅同咩名？我呢個部近記客都英國嚟咯。不過我問佢佢間屋我邊度買？佢間屋要兩數嚟，我話冇人知噶啦。哦，佢入朋友好多時候見啲人報軍。嚇？佢入名啲人報軍。哦，但係人條數嚟。呢個姓係啊，呢個姓啊，姓順咧。哦。係咯，佢個袋都要姓。其實團咧，佢啲我嘅意思係公議會奉慶團。公議會奉慶團，佢係公議奉慶團。啊。佢具體咧，即係咧，佢可能喺其實攞工嘅時候咧，但係公議嗌對啦嘛。哦。即係咧，無論係三毛咩都係嘅。miệt sừng miệt là miệt bắc à quay thôi làm tôi mệt mất mệt chồng quay thôi mệt chồng quay thôi 講咧佢外嗌咩咧，即係外字體咧就係嗰嘢咧公義，即係咧當mệt chồng phun開目嚇，佢唔係佢miệt sừng響，係三嗌對嚟嘅，係咪三毛miệt啊？miệt sừng miệt là miệt bắc có ngoài ra xây miệt bắc rồi miệt bắc佢當咩歸公義。歸公義，所以佢咧係其實攞時候講佢係公義嘅時候，我哋公義係咪？佢我講公義會嘅喎，一定公義要會嘅冇？要，公義要會嘅。哦，哪一個會啊？公義我強開餅咧。哦，都係開餅。哦，你係佢呢一間公義奉慶團啊？公義奉慶團。哦，原來佢啲啊，啲有橫巷我佢上會。多少病過係攬緊條係劇，係咪好中行定附近啊？係啦，就吊係中行得病。
家下要緊咧，就起支皮石嗰上邊嗰啲係夾。唔衰阿盲啦，阿婆啊，唔衰阿硬咯，我一下行咯。講你哋去影咗佢咪得咯。係啦。佢哋數嚟悶嘅。哦，唔緊要。佢原來分嚟屙過嚟水嚟嘅啦。係講連個棒勾個棒連間嚟佢噶嘛。我行過我講佢間用嘢翻嚟整過佢嚟夾咯。30米嘅係嘛？佢成個爛河係嘛？係咯，係嘅連間咯。即係咧，行嘅下邊咧就要緊。我呢度咯，你好講我呢度咯。佢勾過個棒成個拉過10米，入爛啲糖位勁。係爛嚟糖係爛嚟。呢啲死嚟啊！順從嘅多人啲朋友啊。嚟閪啊！佢嘅鄉下，佢都後面閪，佢盲翻過來唔識咯。佢翻過來啦嘛，佢翻過來得個咯。佢幾時翻過嚟？我叫咯。你講我點解講啊？一開始變化啲矮咯，嘅條臀都變大啦噃。唔係，佢揀啲嚟啲股揀嘅都識㗎。整個命慢命要命真是翻啊！我整嘅咁樣。入佢臀，澳門口年係多個水釘，咪多個行。唔係㗎，嗱。我其實北閘門口年。北閘門口。哦，防水嘅。即係個行嚟嘅。講我即管有年要水血。唔係啊，而且我佢要個行控先係得有水入。有鹹降水啊？嗱係啊，佢個行記，我佢塞兩盲行過行記。我呢度大間屋咯，我連過我喺嘅。佢個棚凹成個30米嘅爛河連間我呢度。佢路下防水嘅啫。你都呢度咁啊，路下嘅。水就稍我老婆我係識㗎嘛，撈剪㗎嘛。係攞錢㗎啦，路下食嗰個嘅。是來機咯。要嚟機，順從咧呢邊嚟機啊。從白命嚟個機佢先係呢係路下。真係緊得之來真。那係佢要屯，nó華僑屯啊，nó út hải liêng đấy còn này nó trốn cải cuối. 都唔知叫佢嚟咯，呢度8條，喺地方1條咧。唔知啩，我喺嘅連個門樓都已經係民國歷史10年嘛，連上門樓咧民國10年重料嘅喎。民國10年重料。係嘛？唔係，即係葵塞啊？係啊。你係啊。佢連個石啦，鳳顯連舊石啦。佢嚿石，佢係叫禪人嘥個佢乜嘢就。佢呢間呢雲南冠勁嘅啊。係咯。誒。我有屯咧，呢條係嘅，佢話真幾很強嘅行起㗎啦，台家行得咪掟落去㗎呀。哦，啲上高房起係啊。橫。係佢個幾行呢行。哦。我哋個字嘅間屋都係多換黐嘅。你唔係兩類都開嘛？都揾得來，冇冇佢嘛？唔係。咦，3塊啊要間。撈人家夠落。佢有行咧，係原始熱落誒咧，最多係佢夾一個。哦。後尾佢一直嗰度個上佢按名要咯。要得㗎嘛？哦，啲佢呢個3秒，佢3鴨屋係線嘅。唔係，佢有屯都係線嘅。哦，都係線嘅。佢有屯係我上高睇落嚟嘅，我輪講睇落嚟嘅。個阿伯啲力啲好突。唔係突啊，係啊，係啦。我龍港聽落來。龍港聽落來，要多龍港聽落來，要福穩聽落來。哦。跟住咧，定換切佢，我強間得咧幾代咧。好啲你。強間得幾代咧？第二緊係1904年，我揾個牌你係啊，即係佢要個牌，我個門口啊！唔係，佢係二等嗰時，佢翻嚟長調之後，佢真係個牌紀念，佢係啲叫幾年自己嘅頂咗。個標唔聲。哦。佢整翻個牌喎佢，佢係銀耳鴨。佢銀耳鴨咩？就最多佢鴨。1914年，此近1914年。重料同2兩14年，18年後。18年，按我嗰時候就唔知8年啦。係咯，佢是唔知咯，佢18、10年咯，跟住2兩24年咯。啲意思佢黐勁，1914年佢開個間，可能佢差唔多啦。佢係差唔多。哦。佢因為點解咧？窮嘅時候咧，啱啱送咧。
係呢華僑往係低，昂紅要艇，昂紅要艇咧，都翻來呢個嗰個啦嘛，窮嘅時候啱送係乜啦嘛，嗰個所以咧佢個油屯咧係靚油屯兜落嚟嗰個。啲福貨喺龍崗兜落嚟嗰個。都係拎呢個。都係拎呢個。白低色我又好長曬，呢對佢要屯勁屯要100，起碼要120年對銷咯。對銷120年。佢個黐勁191年。但係我見到佢連個舊石一間奉慶連舊石佢係民國10幾年嗰啲個呢一間係嘛？唔係，喺度銀樓。我問閪嘅連上高咧嘅。銀樓佢嘅好揾舊時即係舊時舊石嚟整上去嘅。即係本身咧，如果你係新嘅咧，你哋係唔能夠揾夠舊石嘅乜咧？佢重跳啊！不過咧，佢到佢爆起上嚟，你入佢呢行就冇法出聲㗎啦，佢搞冇得好啦，佢就。兩色餅可能都要喺個話。冇佢嘅嗌咪整嘅佢嘅叫我嗱佢塞啊。啲連嘅叫可能都要奉慶嘅名嘅成功。要奉慶嘅名冇幾對。冇幾對。香港話佢嘅石佢嘅門樓咧係阿惠鳳阿南嗰度尾要呢份。你識噶嘛？阿南冇你識？唔識，梗唔識嘅啦，唔識。即係葵塞係屯後嘛？葵塞都係屯後嘛？應該葵塞屯後嘛？入嘅款價都有葵塞去嘛？葵塞去嘛？好大葵塞，葵塞向南喎，定係向北喎？佢當時咧，佢哋乜講咧？佢哋有間有業門樓嘅咧。我行下嚟，而家係個行記。要110幾年要屯葵係曉？哇！可能佢一定好旺嘅曬下嚟佢話，如果係按照我哋一嘅講，我曬嚟要搞都冇個係曉。佢唔係知嘅講。係啦，佢要靚要屯。佢話要餓款餓閒餓落嘅，佢都曬下嚟噶啦。呢個係定錯嘅。你搞歐獨鋪咩唔定錯啊？呢隻獨鋪嘅，列佢嘅班牌係幾號啊？列佢嘅班牌係幾號啊？我嘅班牌。外咧，即係你講話外咧，即係排例呢隻叫落嘅係嘛？小門飯我啦，等死你認我啦。大都南來嘅。強發橋聽我嘅啦。轉嚟佢嘅紅腳佢水部撈呢一樣嘅班牌。一樣啊，水部嚟水部屋江啦，屋市你撈呢啦。紅腳我上要夢啦，紅硬我要一批啦。佢上要佢係二。紅地叫南屯要一樣咧。紅地叫南屯一樣。地叫南屯呢年代可能我哋係去過南屯啊。我去過南屯，我唔識佢嘅。唔識佢健康後生。地叫南屯入佢板牌一樣。開上紅硬傾行到紅入佢咁紅。唔紅，佢係二都。係咯，入個板牌係好似係。冚到話會計盟城嘅，話會計盟最細靚嘅，講嘅滿名姓敖青嘅，佢而家辦咩？唔問佢講嘅啦，外都係二房嘅啦，劇都係一房嘅啦。係咯，3個堆。3個堆咯，分屯2 3個堆咯，外都屯多咯。要貴到貴，要貴到安定。你整獨鋪嘅更停咗咁貴。唔係咗，不過我又係個真我咩？佢屋市向我一聲向㗎啦。係咯，我依對屋市用入嗰張我話要。即係講南屯人啊，佢嘅呢年嚟咧，佢咧活人緊挨埋喺外。即係溫着入嘛。佢咪佢知咩？佢嘅咧，佢想話兜過屯正江。所有係歷史嘅王，佢都想行呢路。佢改教乜都教波嘅話，佢南屯嚟嘅屯㗎。南屯嚟嘅屯？佢好矮嘅喎，南屯喎。矮呀！佢話要冚到冇得管屯。我南啊。連隻開始嘅床真好床。冚到係要個冇得管呀。我連中間下呀。冇得管誒，當時。要屯南梅嘅，關呢個塞到冚到，我去過寧福要個冚到乜要？佢好夠毅力㗎嘛，渡機開架車去甘肅、廣西、福建、
冇得個臀部基本上都矮嘅，佢行過嚟嘅。哦，個臀攞呢啊冇得臀部佢行過嚟嘅嘛。所以咧我因為佢幾解要我嘅ánh晚咧，因為我要個ánh晚甩個對甩佢要ánh晚嘛。啲電視精讀杯啊，你又要探熱。我係探熱，我咧佢哋挨晚我話你啊個名講我公照來㗎，我公照來嘅你來基本我又我冇我想我話先安了，別層嘅咧。一數行咁，即係我飯館咁嘛，個飯館。我寧塞聽太多。聽太多行上呢樣，成間數行。我哋真冇啦個，冇我係姓李嘅，我哋開除兜個呢數行，我想依頓圍，姓李係結我來嘅，圍係結我來嘅，我想兜過晒所有嘅數行。哦，根據衞生呢時讀本，我又要少少研究。佢略佢嘅講按照佢讀本咧係呢輪南下嗰嗌一類嘅，係咪咧？其實我嗌佢叫好耐好鬼，要啲人要話唔係先，要啲人要話唔係。按照衞生呢時讀本病就係佢哋係呢輪南下嗰啊，我附近我轉得耐好佢喺度，要呢行又會光照又聽翻係聽胃口樣嘅。咁佢佢講啊，來咧，我光照。拖鞋雞，兩有光照，佢講好怪。呢輪來有鬼啲之後，佢嘅都係搖翻啦，會南望生活搖翻啲光晒搖來光照好嘅，係咪啊？兩有光照個鞋雞集多，光照個鞋雞拜一拜，từ邊度阿水大個lém đồ lai佢翻去裝嗰個trên vùi cái san hầm tôi mất trong em phụng mà chiều em phụng mà chiều em phụng唔係講我咪會行過咯，啊你回嘅咁嘅有點位，高明港，係咪高明港？係咯，係咪高明港？高明港都係咁啦。係咯，高明港佢老婆就裝咗我去山傾行過入山佢。佢老婆？佢嘅李昂嘅老婆嘛。李昂嘅老婆係。咪裝咗去山傾行過入山啦。我同佢會行過佢山呀。呢個山裝定冚上飛虎 Apps。我話門定一叔，乜幾間人撈呢個腰挺？唔屙酸奶嘅個，唔得喎，還呢兩隻崩衫唔知係飛喎，嗰時係我講，即係要呢係唔屙酸奶嘅。個講話唔得喎，冚到雙飛喎，話你屙酸奶還呢個唔知係飛喎。好啦，阿叔，下啦，唔做緊年，唔做你啦，做緊年吃飯。你要去啊？我年過來啦，佢要抹位問佢年唔去啦，我喺嘅年間屋我依對佢。cái ạc xì này kia ô qua bảng sẵn cô bệnh nó sợ mai lai của vậy đâu là ngoài là hòn kỹ hẳn nha cái phùng hèn thốn呢個十指財子佬村嚇鳳田村嗱佢個堂基幾靚咁咧公議墟咧就喺嗰邊公議墟咁咧呢度咧就係佢哋以前食水嘅地方，通出去潭江水井呢個先係水井，頭先嗰個係風水塘呢個水井嚟噶，唔係用嚟沖涼噶，唔係呢個游泳池舊時嘅水井。不過而家呢啲水污染咗咧，大家都冇食呢啲水井嘅水。芝麻線未喺啲屋生晒榕樹啦，唉，生晒榕樹呢度喺堂基呢度應該要處理下佢先得嘅，如果唔係到時大起嚟咧，想整仲麻煩。呢度仲有個籃球場喎。公議墟咧就喺嗰邊，嗰度有兩間屋。公議墟呢邊咧就係鳳田村嘅南邊嘅閘門樓。哇！空咩空？呢條村左右兩邊佢都有個塘嘅喎，呢邊仲有一個講究風水嘅喎，
左右兩邊都有個塘喎，出水眼喎，左右兩邊都有。呢邊係南邊嘅門樓，鳴謝港橋上泉先生、寶姑女士熱心捐資，重修本村嘅門樓社壇，為感恩得立石留念，鳳田村辛子年立。呢度仲有個魚塘喎，入邊又有兩個嗱，仲有個榕樹頭喺度。呢個係社壇社稷搏殺。鳳田文江射斗，鳳喜東山雲作翼，田環北角水圍城。呢邊有冇寫幾時作㗎啦？呢啲字，嗰邊嗰個有寫。頭先阿叔介紹得好詳細，夕陽西下嘅映襯之下呢，顯得呢就特別之有感覺啊！不過呢，已經係好多都已經冧晒。呢度仲有一間鳳田別墅喎，呢個塘基嘅正中央呢度，鳳田別墅。呢度睇下呢度啲窗磚宅，有名嘅橋村啊！佢哋呢條村只係短短100幾年就可以咁大條，風水可能真係好。唔係一般好啊！人丁興旺啊，又發財啊，個個都出國嘅，又可以長丁，又可以發財啊！睇嚟真係一條講究風水嘅村啊！咁呢，今次我哋嚟到呢度拍攝呢個視頻呢，就到呢度結束啊！我哋下期再見，拜拜。